叫做白辣盞炒番薯苗，番薯苗啊，就首先我哋要洗乾淨個菜，都滾我就已經搣開咗嘅，所以我哋先炒呢個先嘅。馬拉盞炒番薯葉。呢個白辣盞我哋攞半嚿油啦，唔好攞咁多。個馬拉盞我嚟溝多少水，呢度咧你浸一浸先。浸淋去啊！呢個馬拉盞。所以我哋要溝成水嘅。所以如果你有蝦味嘅話，你就攞蝦味；冇蝦味嘅話，你就唔需要咯，就放呢個咯。所以如果有放蝦味嘅話，佢會更加香啦。你可唔可以望嘅時候望停一食嘅，唔好一望就落。我整緊嘢啊嘛。你一望就落嗬，我今日捉你嘅樣啊！你次次個眼又細粒喎。我天生嘅眼細粒。你一望就望落去喎，你唔好停一食驚喎。你咁靚仔，我梗係要捉你嘅靚鏡頭嘛。需要嘅辣椒仔，我咗一半佢，所以嗰啲雲我唔揾咯。兩條辣椒仔，一紮蝦米，半粒霸王，唔需要放咖喱㗎。咖喱條。啊，你漏咗咧，要放咖喱嘅咧。兩條辣椒仔，收一粒細粒嘅。一粒細粒嘅全米。蒜米。係啊，所以依家嘅呢啲全米越嚟越細粒，好似供不應求啊！呢個印度蒜米啊，係咪？唔知道佢邊度嚟㗎啊！總言之係唔知道啦。總言之平可以食嘅話，我就買㗎啦。我冇理佢大粒細粒，所以我唔知，我冇咁挑剔啊。有啲人特登去買大粒嘅咧。攞拿到，總言之靚嘅就得㗎啦。有啲人佢哋唔買細粒嘅咧。我喺度揀，有啲人比我仲快，拿到就走啊。係咩？係啊。佢哋冇揀㗎。係啊，冇揀嘅。所以蒜米，我哋剁碎佢。正話個蝦米都係要剁碎佢嘅，係咪？剁碎咗嘅。OK，依家我哋開鑊。我哋依家先爆蝦味先，爆完蝦味咗，我哋放呢個霸王少少，跟住呢個蒜米倒晒落去。辣椒我哋一陣淨放啊，都開大火，炒香佢先，放翻少少嘢，幫我哋炒香佢，差唔多有1分鐘左右，所以我哋就要開始放呢個滾，我哋倒呢個滾落去先，因為呢個滾比較硬。所以我哋要放佢落去炒先炒呢個滾先，炒我哋要炒俾佢變生咗個口，我哋先放佢嘅鹽落去，個辣椒同埋依家我哋開大火啦，炒一炒佢先。好，我哋依家就可以落呢個鹽。咁誇張啊！又係咁誇張啊！唔係，個味縮水啫，好少嘅炒出嚟。實在恐怖啊！醃嚟嘅啫。聽我哋翻炒佢先，呢個葉我哋滾落去俾佢，當佢撻晒落去咗啦。OK，我哋就可以將我哋呢個秘密武器，呢個係馬來西亞嘅特色嚟嘅呢個，都炒出嚟。馬拉盞。嗰個味道，一個葉仔都有可以吸收到呢個味道。有幾種煮法咯。如果你係想多少水嘅話，你可以放多少水嘅，係。我屋企有啲人燒啊，唔中意濕濕㗎。我煮到放太多水，油話做乜炒到個炒清菜炒湯咩你？係，我會俾人講㗎。
我唔中意食濕濕噶嘛，我中意食乾乾噶嘛。所以咁樣就好噶啦。OK，睇到冇？佢已經撻晒落去咗噶啦。OK，好香冇好香啊！ ？OK，所以個煮法就係咁樣樣，咁簡單啫。OK，到依家我哋就可以攞上嚟啦。都呢個馬拉盞好嘢嚟㗎，尤其是呢個識飛嘅小朋友係一定到㗎。到呢個就乾乾地，唔會太濕，你有冇？冇咩水分嘅。有一種煮法就比較多水分嘅，所以我就冇咁多水分。乾乾地，佢又有少少濕濕地嘅。OK， 呢一味就叫做馬拉橙炒番薯葉啦。OK， 希望大家中意，記得 subscribe and like， and 記得撳小叮當。OK， 每一節收睇啊，希望大家中意。OK，thank you， 拜拜。誒，食飯咯，嚟試下睇呢味馬拉盞炒番薯葉。薯葉。誒，試下睇，正冇？好味冇？係咪？冇放鹽嘅，完全冇放鹽啊！然後試下，沒有放鹽在那裡。個辣椒夠味嘅，夠味，啱啱好味。好好味。OK， 好，試下睇，睇好食冇？不錯哦。今天那個好吃還是我煮的好吃？你好吃過雜飯檔的煮的，又沒有放紅油，又沒有放味精，好吃。 OK，吃飯。